鹽啊，網球手。咁咧做米又最享受咧，咁咧就不停咁啦，咁咧就好舒服嘅。肩周炎啊、網球手啊、坐骨神經啊，係啊，做米就做享受咯。係啊，不如試下做個深層肌肉按摩操。咁你按咗邊咧，你就舒服咗邊咯。肩周炎啊、網球手啊，係啊，不如試下深層操。係啊，做米就做享受咯，咁樣。我希望完成之後。你整多時表乜嘢，都得個歌去咩㗎？我諗住上面睇下，上面係。唔係，我都要知道㗎嘛，大佬。我而家都唔知喺度睇緊乜。好，咁啊，黑豬頭上車牌已經係好昂貴啦，大佬我屋企又唔係大喎，我又唔係行緊1G，我唔係光纖屋。突然間上唔到網，呢個快真。冇，佢話呢個13米嘅。呢個幾多個咧就慢慢咯。1米2得唔得？有隻1米2。應該會比我而家我仲裝咗你哋咁聽，諸如此類跑咗咁耐，我都費事再即係叫我公司與公司聯絡。嗱，網課代理到18個月年半嘅，咁睇翻你試咗部機咧，咩上有冇？即係呢係都比較哦，影相係即係頭尾㗎。係啦。我買咗油上漆㗎。應該因為佢攞得過嚟。
拜拜。